神秘不明飛行物體入侵美國，特朗普下令擊落。各位觀眾大家好啊，我係泡泡，又到咗網絡補血站嘅時間啦。最近美國上空出現咗好多神秘不明飛行物體，搞到人心惶惶。呢啲不明飛行物體唔單止喺新澤西州同紐約州等地出沒，甚至連敏感嘅軍事基地附近都見到佢哋嘅蹤影。呢件事引起咗廣泛關注，而特朗普喺社交媒體嘅貼文更加係火上加油。佢質疑政府唔可能對事件毫不知情，要求佢哋公開真相，如果唔係就將不明飛行物體擊落。呢個表態引起網民熱烈討論，有人認為係特朗普慣常嘅嘩眾取寵，亦有人覺得佢係掌握咗一啲我哋唔知道嘅內幕消息。呢番言論仲即刻引起咗軒然大波，唔少人開始擔心，恐怕導致宇宙戰爭。根據泡泡嘅調查，呢啲神秘不明飛行物體嘅飛行模式非常奇特，佢哋可以長時間喺空中盤旋，而且飛行速度非常之快，甚至可以避開雷達探測。更加令人不安嘅係，呢啲不明飛行物體似乎對軍事基地同其他重要設施非常感興趣，令人懷疑佢哋係唔係進行緊某種偵察活動。為咗查明真相，新澤西州同紐約州嘅議員已經要求國土安全部同聯邦航空管理局提供更多關於呢啲不明飛行物體嘅資料。五角大樓就否認咗呢啲不明飛行物體係來自外國，但係就冇提供更多嘅解釋。泡泡認為，雖然目前證據未夠充分，但係外星人嘅可能性真係唔可以完全排除。畢竟宇宙咁大，存在其他生命體並唔出奇。如果呢啲不明飛行物體真係外星人派嚟嘅，咁佢哋嘅科技水平肯定遠超我哋人類，我哋絕對唔可以貿然攻擊任何不明飛行物體。試諗下，可以跨越星際空間嚟到地球，呢種科技我哋而家連想象都想象唔到。如果佢哋真係有敵意，人類恐怕毫無還手之力。到時就好似科幻電影入面嘅情節咁，人類要同外星人開戰，爭奪地球嘅控制權。當然，以上只係泡泡嘅個人推測，真相係點仲有待進一步嘅調查。今集就講到呢一度，下一集會繼續帶俾大家更多精彩嘅內容，希望大家可以訂閱我嘅頻道同俾個 like 啦。